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菠蘿包。平時我哋會食到用班蘭葉整嘅蛋糕同埋千層糕。今日我哋就嚟整一個班蘭椰汁芝麻糯米糍。鍾意食糯米糍嘅朋友唔好錯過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哋一齊嚟準備餡料。白芝麻就60克，將佢加入到白鑊入邊，然後再加入30克嘅黑芝麻。跟住我哋用中火慢慢將啲芝麻炒輕。當你見到啲芝麻炒到微微嘅黃色，啲芝麻就炒得差唔多噶啦。啲芝麻炒好咗之後呢，我哋要先將呢啲芝麻攤翻凍。等到啲芝麻攤凍咗之後呢，我哋再將佢裝入攪拌機，將啲芝麻呢磨溶。呢啲芝麻磨到幾脆先好呢？其實係隨個人鍾意嘅。如果你鍾意食落嘅口感有啲粒粒嘅話呢，就磨短啲時間。你鍾意喺食嗰陣時冇咁多粗粒，就將佢磨溶啲、磨碎啲。啲芝麻磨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將佢裝入到碗入邊，然後再加入10克嘅黃糖，再將佢撈勻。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放埋一邊備用。呢個餡料就整好噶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嚟炒一個手粉，將20克嘅糯米粉放入白鑊入邊，將佢慢慢咁炒到微微嘅黃色。炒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攤凍，放埋一邊備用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嚟處理班蘭葉啦。呢度係100克嘅班蘭葉，將佢洗乾淨，然後用鉸剪將佢剪碎。我哋先將啲班蘭葉剪碎，為咗方便之後放入攪拌機嘅。啲班蘭葉剪碎咗之後，我哋將佢放入攪拌機。然後再加入100克嘅清水，我哋用攪拌機呢攪拌，將啲班蘭汁提取出來。我哋將佢攪到咁碎就差唔多噶啦。然後呢，我哋用個格篩將啲班蘭汁過濾出來。啲渣入邊呢有好多汁嘅，我哋用匙羹壓一壓，將呢啲汁壓出來。呢啲就係提取出來嘅班蘭葉汁。我哋要將佢第二次過篩。第二次過篩呢，就用一個油格，將佢格得更加細緻啲。我哋用呢個油格格多咗一次嘅話呢，入邊啲汁就更加乾淨啦，一啲渣都冇晒。我哋提取咗呢啲班蘭汁出來之後呢，我哋要重新將啲班蘭汁過稱。睇下佢有幾多個重量。今日呢個份量嘅糯米糍，我哋用到個班蘭汁加椰汁嘅份量呢，就係180克。啲班蘭汁過完稱之後呢，係138克。我哋再喺入邊加入42克嘅椰漿，咁佢哋一共加埋就180克啦。加咗椰漿之後呢，我哋先將佢撈一撈勻先。撈勻咗之後，我哋再加入20克嘅黃砂糖。再次將佢撈一撈勻，等陣呢，我哋就用呢個汁嚟開粉漿啦。我哋先喺大碗加入100克嘅糯米粉，生粉呢就25克，跟住就可以加入我哋撈勻好嘅班蘭椰汁啦。全部都倒晒入嚟啦！我哋而家呢，就要將佢攪勻佢，將佢開成一個粉漿。攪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再加入15克嘅油，再次將佢攪勻。我哋加入油，咁蒸出嚟個皮呢，就光滑啲，冇咁黐。將佢哋再次都攪勻啦。而家我哋就攞一個蒸碟，再加一個網，將啲粉漿過篩，將個粉漿過一過篩，更加幼滑啲。出來呢就唔會有粉粒啦。裝好碟之後呢，我哋再蓋上保鮮紙，防止蒸嗰陣時啲水滴入去。保鮮紙蓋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喺佢上面篤幾個窿，等佢透氣，啲水珠就唔會倒流落嚟啦。準備好之後呢，我哋放入去滾水入邊蒸，
用大火蒸25分鐘。25分鐘之後呢，呢個皮就蒸好啦。我哋跟住將佢攞出嚟攤凍。我哋喺蒸呢個皮嗰陣時呢，鋸咗一張保鮮紙嚟蒸呢，你見唔到有啲碎珠喺上邊嘅。跟住呢，我哋用膠格將佢鏟起身，等佢快啲攤凍。我哋喺等呢個皮攤凍嘅期間呢，我哋就嚟準備工作台啦。我哋先喺工作台濕一啲水，再鋪上保鮮紙。咁呢張保鮮紙就會鋪得穩啲。鋪呢張工作紙呢，避免啲粉團黐呢張工作台嘅。工作台準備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將呢嚿粉團呢移到工作台上邊。我哋用手搓粉團之前呢，我哋搽啲油，咁樣再搓呢個粉團就唔會黐啦。跟住呢，就好似咁嘅形式嚟將佢搓油，反覆咁搓油。呢嚿粉團你搓佢越耐，越容易拉絲同埋越煙韌。我呢嚿粉團搓咗10零分鐘之後呢，佢會好輕易咁拉到絲，同埋好煙韌啦。將佢搓成咁嘅狀態就差唔多噶啦。我哋再搓多佢一陣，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將佢搓成長條，然後再將佢切開，分成7份。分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搓翻圓。跟住我哋嚟準備一個模具，喺模具上邊呢鋪上一層保鮮紙，防黐嘅。呢個模具呢，好適合我哋平時攞嚟包各種各樣嘅糯米糍，佢非常之好用，佢可以幫你包到好多餡，個皮呢又好薄。個模具包好咗之後呢，我哋攞一個杯嚟墊高佢，跟住呢，我哋就攞一塊皮放入呢個模具，將佢推薄。個皮推薄咗之後呢，我哋加入事先準備好嘅芝麻餡，將佢裝到滿滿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用手慢慢咁將呢啲皮向中間拉嚟收口。呢個糯米糍包好咗之後呢，我哋喺攞起身呢個糯米糍之前，我哋先喺我哋隻手搽啲事先準備好嘅手粉先，然後再將個糯米糍倒出嚟手上邊。跟住呢，再喺糯米糍上邊加入一啲手粉，防黐嘅。糯米糍醒好咗手粉之後呢，我哋再將佢裝入紙托，咁樣呢個糯米糍就包好噶啦。呢啲糯米糍全部都包好晒啦。我哋而家嚟一齊攞個糯米糍，用鉸剪呢將佢剪開，睇下佢入邊嘅狀況係點樣嘅。一剪開呢，你有冇發覺個皮係咪好薄啊？餡料好多。用呢種方法整出來嘅糯米糍，你想點搓佢、點拉佢都冇問題噶。如果你鍾意，就記得試下整啦。多謝晒。